呢位婆婆坐住嘅輪椅，往往吸引途人嘅目光。輪椅嘅外形咁特別，原來係由佢個仔改裝㗎。佢個仔係77歲嘅顧長茂，退休之前係一名船員，本來喺新加坡定居，後來因為頸椎神經線受壓，手術之後決定回港休養，同埋照顧97歲嘅媽媽。佢知道媽媽中意散步，所以買咗電動輪椅俾佢。不過顧長茂有腰患，推輪椅行得太耐會好辛苦，而媽媽亦都曾經喺控制輪椅嘅時候撞傷咗個頭。佢開嗰陣時可以一檔，但係佢碰得快檔，咁就飆車咯。飆車我追唔到啦嘛，咁就撞到喺維園嗰度，撞到呢個遊樂場個柱，移動遊樂場個柱。我哋摸落去話冇嘢喎，落去我即刻打電話啦，係咪啊？摸落去又冇腫喎，8點鐘咧少少腫，到3點鐘啦唔得啦，清晒，即刻靠白車4點都入醫院。種種原因令顧長茂萌生咗改裝輪椅嘅諗法，因為喺行船期間，佢喺船上係機房嘅話事人，所以改裝輪椅冇太大嘅難度。先用木材裝上滾輪，搭出一架板車，用爬山扣將佢同輪椅嘅尾板連接，再喺上面固定接燈。好辛苦啊！即係你層呢個啦，即係行一檔，行得好慢噶。但係我坐喺後邊，我係行3檔，好快，慳時間啊嘛。我自己腰又唔好啊，做咗2支微創。佢話改裝咗嘅輪椅要上巴士都好方便，只需要將後方嘅板車同埋接燈拆走，落車嘅時候再裝返。雖然改裝咗嘅電動輪椅唔受機電署規管，但係自行改裝都有一定嘅風險，大家就唔好亂試啦。東網記者李永林報道。拜拜。